好，嗱，咁我而家咧係好快咁樣啊，走，即係一路啊，《羅馬書》第一章開始啦。咁佢呢度咧就係佢保羅咧寫俾羅馬嘅信徒，但係咧佢自己當時係未去過羅馬嘅，當時啊，所以係比較特別嘅情況。咁佢就後來佢咧就被捉咗之後咧，先去羅馬嗰度坐監，但係佢之前去嗰陣時咧，即係之前寫嗰陣時咧係未嘅。咁佢呢一章咧，其實就講到呢個福音啊。咁咧就啊，第三節開始講到論到我主耶穌，即係講到基督啦。咁啊，按肉體係大衛嘅後裔啦。啊，從死按聖善嘅靈係從死裏復活啦。咁而其中一節好特別嗱，我唔能夠節節講，如果節節講，我哋就講好耐噶啦。咁十六節咧就講到我不以福音為恥啊，即係講到解釋呢個福音啊，就係啊羅馬書一開始嘅時候就講到呢個福音係神嘅大能，要救一切相信嘅。而喺第十七節講到義人必因信得生啊，即係藉著信耶穌得生，唔係靠自己嘅行為嘅。咁然後咧就第十八節咧就講到神嘅憤怒從天上顯明咗一切不虔不義嘅人身上啦，就是那些行不義阻擋真理嘅人，即係話原來即係人唔信耶穌唔聽耶穌話嘅時候咧，神嘅憤怒降在身上。咁有啲咩睇到咧？睇到佢哋好多啲罪越嚟越嚴重啦，越嚟多傷害啦，好多痛苦啦，所以即係佢冇神嘅祝福啊。雖然神嘅祝福依然有臨到身上，譬如話食物。太陽與水都是神的祝福嚟噶嘛，健康都是神的祝福嚟噶嘛。不過他哋就冇嗰種生命上的祝福，他就越走就越以為咧，越以為自己啱就越有問題。順天幫幫拉呢道門啦。咁然後咧，第十九節咧就講到咧，神的事情人所能知嘅，原顯明在人心裏面，因為神已經給他們顯明。第十九節，喺呢度咩？一章十九節。啱呢度啱，即係神嘅嘢咧，人所能知嘅係顯明喺人心裏面，因為神已經給他們顯明。自從做天地以嚟，神嘅永遠嘅能力同埋佢嘅神性係明明可知嘅，即係我哋會睇到神嘅能力，睇到太陽啊啊呢、這個宇宙間嘅能力啊，啲動物嗰種奇妙啊，身體嘅構造，其實如果唔係人有啲觀念在先，你看到人的身體構造，你即係話點可能會變到出嚟咁奇妙咧？眼咁細只，咁就可以看到咁多嘢，可以咁快脆、咁容易看到、咁容易對焦。啊，啲魚仔眼、啲白飯魚眼仲更加神奇啦，係嘛？白飯魚點咁細條？最細條嘅白飯魚嗰啲眼仔一粒仔啊，佢都可以對焦啊！即係呢個咧，真係神嗰種能力同埋佢神性。我哋睇人同睇動物，睇到佢嗰啲。啊！佢嗰啲感情啊，即係睇到嗰啲美善啊，所以都睇到有一位造物主咯。雖然眼不能見，但藉著所造之物就可以曉得，叫人無可推諉嘅。有一日佢神就會俾我哋大家睇到曬，睇到曬呢啲咁多嘅恩典。咁嗱，除咗呢啲咧，亦都有靈界嘅事咧，都係一樣啊！呢啲神嘅永能嘅彰顯嘅喎，因為靈界嘅力量嗰啲邪靈咧，亦都俾我哋知道世界有邪惡勢力。但是呢邪惡勢力我們知道，因為很多、民族都有邪靈上身嘛，那有邪靈上身呢，人是發癲發狂失控自殺，但是這個世界那些人出世那些動物出世是這麼得意這麼可愛，就沒有理由是邪靈組出來的嘛，有這麼良善，即是人本質是有良善的心的，它裡面自動有的，即是會見到人、會有憐憫的心的，這個都是看到神那種性情在裡面。如果是魔鬼做的，沒理由會做出這麼良善的事，魔鬼整一個人都整到他發瘋，整出來，如果魔鬼整人，整一個人是發瘋的人，所以這個人這麼美好是因為神的創造，這個都是藉著自然界可以看到的事。然後講到人的虛妄，即是人各樣的不好的事，犯的罪，然後第27節，26節就是講到神就容許他們放縱他肉體的私欲，就是他的罪性情一直容許他、他在罪中他不悔改的時候，他只能越來越多罪，他不會變得、他不會變得良善的，他有的良善都是世上的良善，他不會真心悔改的。
咁而講到咧同性戀啦，就係男人棄了女人純性嘅欲處，喺27節嗰度，欲火攻心，彼此貪戀，男同男行可羞恥嘅事喺身上受者妄為當得嘅報應。咁咧就係好明顯講到同性戀係神唔中意嘅。咁咧就而喺身上受者妄為當得嘅報應。咁而喺當時嚟講係冇噶嘛，因為譬如例如艾滋病係呢幾十年先有嘅啫嘛。咁呢個係一個同性戀傳得好緊要嘅疾病，因為我哋嘅肛門咧嗰個保護菌嘅能力同陰道係唔同嘅。女性嘅陰道係有防菌嘅能力，但係咧男性嘅肛門咧係可以啲菌可以入去，所以好多人咧佢哋有呢、這個即係同性戀嗰啲佢嘅性交嘅時候咧，就將啲疾病傳開咧，就造成好多人有呢個艾滋病，同埋有其他仲有其他嘅有其他疾病。呢、这個都係身體上得到呢個報應啦。咁啊，就講到人好多罪，咁啊第一章啦。咁第二章咧，咁啊首先講到論斷人咯，就講翻你啦。嗱，即第一章係講普遍啦嚇，第二章講你啦。你咧論斷人，無論你係邊個，你都冇得推卸責任噶啦。咁啊講到即係人點樣論斷人，就喺邊件事上咧就定自己嘅罪啦。咁第四節就話點解你論斷人呢？你係咪藐視神豐富嘅恩慈呢？你唔曉得佢恩慈係令你悔改呢？或者你剛硬唔悔改嘅心為自己積存憤怒呢？即係神咁良善，你當你論斷人嘅時候，你咪即係你係藐視佢嘅恩典啦，同埋咧你亦都積存憤怒啦，即係去講出佢嘅罪。咁又跟住咧就講到猶太人和希利尼人，即是希利尼人即是希臘人，即是他翻譯的時候翻譯的，這樣呢就即亦都是代表外邦人的意思，即是外邦人是以色列人，他稱外國人。其實在聖經上呢，他外邦人呢其實不是外邦人的字，他是什麼呢？ Nations 列國，即是 他就講到列國，他就中文聖經就翻譯做外邦，咁就話即係不同嘅國家咁啊。咁又講到咧，即係神嘅憤怒咧，報應佢哋，加俾嗰啲作惡嘅人，先加俾猶太人，又加俾希利尼人、希臘人，又將榮耀尊貴俾一切行善嘅，就係先係猶太人，後是希利尼人。咁又跟住咧，就係要靠冇律法犯了罪嘅，唔會按律法滅亡。嗱，呢個啱啱先，我哋講到呢個中文聖經翻譯錯咗啦。佢其實係沒有律法嘅外邦人咧，佢按照在沒有律法之下滅亡。They will perish without the law， 即係喺冇律法之下去滅亡。咁咧喺神面前唔係淨係聽律法為義，乃係行律法稱義。嗱呢度咧，又講到行律法喎，稱義喎，其他又講到因信稱義喎，咁到底咩意思呢？即係凡係稱義嘅人一定會行律法嘅，即係如果佢係話信耶穌，但係佢冇行律法咧，冇遵從神咧，即係佢唔係真信耶穌啦。佢真信耶穌係會，佢係會改變嘅。咁同埋講咗外邦人冇信耶穌都好啦，有律法喺心中嘅第十四節。沒有律法的外邦人若順著本性行律法上的事，他們雖然沒有律法，自己就是自己的律法，這是顯出律法的功用，刻在他們心裡，他們是非之心同作見證，並且他們的思念互相較量，或以為是，或以為非。這裡講到就是原來呢外邦人呢，所有人呢就是有他會順著本性行律法上的事，即是他的本性呢會令到他遵從神的律法的。他们虽然没有律法，他自己就是自己的律法，即是他自己有律法在他心中的，就显出律法的功用，刻在他心里，即是我们的心里面是有神的律法在这里的。他们的是非之心同作见证，并且他们的思念互相较量，或以为是，或以为非。那他们会较量什么是对什么是错，是因为这个原因，所以我们无论传福音去什么的民族，講到罪同埋神會赦免罪啦，講到罪會帶嚟嘅影響啦，同埋內疚啦，咩民族都會明白呢樣嘢喎，因為人人都有律法喺心中，所以犯罪咧覺得唔舒服嘅，
即因為呢兩句經文啊，第二章第十四到到十五節呢兩節經文咧，就話俾我哋聽，所有嘅人都有律法喺心中，所以佢知道乜嘢係啱，乜嘢係錯，所以佢自己會互相較量，或以為是，或以為非。咁但係人咧就會用方法去啊取代呢個律法，同埋遮蓋呢個律法。即係譬如話，佢咁衰，我梗係打佢啦。佢咁衰，我梗係要不公平對待佢啦，要克制佢啦，要捆綁佢啦，要鎖佢啦。即係嗱，有時有啲佢啊個方法唔啱嘅，但係佢話佢揾呢個藉口啊，佢就會啊藉口話我點解會咁做啊？呢、這個世界咁多惡人，所以我咪要劫富濟自己咯，唔係濟貧，我要打劫嗰啲有錢佬啊！即係佢會揾個藉口，同埋咧麻木咗良心啊！即係有啲人第一次偷嘢嗰時會好驚啦，偷下偷下成功啦，好開心喎、啊！甚至有啲電影咧，外國啲電影係啊，即係好似讚揚嗰啲賊佬咧偷嘢好有技術，有啲電影係咁噶。偷電影嘅意思。係啦，即係你整到啲電影咧係好叻嘅啲人，哇！偷嘢成功啊，偷幾多錢啊咁啊！嚟到誇耀嗰種嘅美好，即係呢個人呢、這個世界亦都將呢啲是非歪曲咗啊！呢、這個世界上，咁然後咧就下面講到責人應當責自己啦，咁同埋咧唯獨心裏嘅割禮先有益處嘅，即係話你係守割禮，但你又唔行律法，即係冇益處啦。好啦，咁第三章咧就講到猶太人有咩好處啦。咁因為咧，首先將神嘅聖言俾佢哋啦，就算佢哋不信嘅話咧。即係又何妨咧？呢、這個第三節所講啊，係咪猶太人淨係讀摩西五經啊？啊，嗰啲唔信新約嗰啲就係、是、唔信新約嗰啲，淨係有舊約，但係亦都有啊相當嘅猶太人而家已經信耶穌嘅，亦都有啲人好活躍傳福音俾猶太人。但係咧喺以色列國係向猶太人傳福音係犯法嘅。嚇、啊？係啊，係犯法㗎，即係你帶一個猶太人信耶穌咧係犯法。不過你冇俾人捉咪冇事咯。不是一定捉到的嘛，所以即現在是現在是的，他定了法例，即是他保護猶太教嘛。那猶太人和以色列人又是不同的民族嗎？以色列人呢是有十二支派的，其中一個支派是猶大支派，因為呢現在呢很多是猶大支派的，所以就後來變成猶太人。因為呢這樣的以色列呢，如果你、看聖經古代歷史呢，就因為所羅門他的憤怒，他的怒氣，又因為他大衛所犯的罪，結果他的國家就在所羅門的時候就要分裂，不是，對不起，講錯了，在所羅門的時候犯罪，講錯了，對不起，等一下，這裡我要截一截先，等一下。